呢位係 Lucia，佢係我哋餐廳嘅經理，佢冇 criminal record。Lucia，麻煩你介紹餐廳。好啊，我哋呢個叫做慈悲香港食堂啦，英文係 Mercy Hong Kong Canteen 啦。咁我哋就係由2023年嘅9月就正式開業，咁啊到而家為止咧已經係2年半啦。咁今年嘅9月咧就會踏入第3年啦。咁喺度做嘢嘅所有嘅同事啦，咁都係以前曾經坐監啦。咁點解我哋會開呢間餐廳呢？因為神父咧好想俾多啲坐監嘅朋友啦，出嚟之後咧有個重新開始啦，有更新嘅機會啦。咁有啲同事咧，我哋都會俾埋佢住宿咯，因為可能佢哋冇地方住啦，咁所以我哋都會有宿舍俾佢哋住咁啊。神父，你係咪想介紹下呢個 poster？呢個 poster 係我嘅意思，但係呢位小姐佢加咗我幅相係梗係啦，呢個神父係我哋嘅 icon 嚟哇，聽你講新嘅嘢。咁咧，其實咧，喺嚟緊嘅4月咧，我哋會推出一個全新嘅系列啦。咁係一啲甜品嘅系列啦。咁我哋有成20-30款嘅甜品將會推出咯。咁我哋嗰個營業時間咧，原本我哋去到8點9點，但係而家我哋會去到11點鐘，咁可以更多人可以夜晚啊、夜啲啊，可能食完飯啦過嚟下我哋 canteen 嗰度食下啲甜品啊咁樣咯。